大家好，我是 Kenneth， 是香港大學美術博物館的研究副理，亦都是香港大學美術博物館藝創啟動的負責人。藝創啟動是一個我們在2020年的一個新企劃，目標是可以將藝術、科學和技術這些不同的範疇連結起來。而我們今天很高興可以請到香港藝術家伍龍威先生來跟我們做一個訪問。伍龍威先生出生於1971年，在成為藝術家之前曾經受過建築設計的訓練，在獲得香港中文大學的建築碩士學位之後，他先後任職於建築事務所和設計公司。今天我們就很高興可以跟伍老師有一個 conversation， 去看看他的一個創作歷程。我在香港中文大學畢業，跟住就在建築師樓嗰度實習過，再去一間室內設計公司嗰度再做咗一年，跟住咧就發覺個創意空間可能未夠，之後就去成立自己嘅公司，就做一間專幫本地嘅博物館啦、展覽中心咧，就做啲展覽設計同製作。嗰陣時應該係2001年，咁就做預示者個創意空間係大嘅。另外，因為接觸嗰啲博物館、museum 或者係 exhibition centre， 每一次做嗰啲嘅 exhibits 陳列品都唔同咧，個主題都唔同咧，咁就當然喺嗰啲 artifacts 入邊啊，同埋啲唔同時代嘅藝術品咧，得到嗰啲啟發，嗰啲啟蒙。2013年就幫香港一間細嘅博物館，就係、美學流生活館，就係、喺深水埗石硤尾一等歷史建築入邊做兩層嘅museum。咁我做完嗰個 project 之後咧，就做全職藝術家，就想做啲作品，就搞自己嘅展覽，就同多啲人分享。創作咧就幾時都有嘅啦。創作你讀嘅時候就係建築創作啦，咁去做室內設計都係創作。咁做展覽設計同製作都係創作，由你一開始建築室內設計就每一日日常嗰、使用性強，咁就你去到展覽咧就冇咁大嗰個每一日嘅日常用性嘅，跟住去到而家做全職藝術咧就可以直頭唔談每一日嗰個日常要用嗰個功能性質，咁就唔同嘅。即是創作的路不同，個空間都不同。這些活天呢，我有 schedule 的，有 schedule 都是我好像人家朝九晚五，但我可能是朝九晚七，咁就一個星期usually 都是六日的，做六日，有時就放禮拜六，有時就翻禮拜六就放禮拜日咁咯。開始就冇去計一日要做咩嘅，但係已經 set 咗噶啦，就每一日就係、你九點零鐘就係要開工就係做，咁就做到六七點，咁就夠就完。